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柯品龍。咁今日咧，我會介紹一朵花。呢朵花你可以用其他任何顏色，親子教學店面就係呢朵花啦。呢朵花咧係咪好特別咧？但係咧要一齊做下先識做呢個花嘅喎。係，因為透明氣球可能霧化啦，咁今日我唔用透明，自己用其他顏色似啦。就親子氣球呢個花就係大家嘅第一個試下嘅花圖，得試下有啊。不過而家有一個如果兩個防水結咧，可以一個就擺前面，一個擺後面，不過擺唔到啊。一個後面你可以咁睇，又咁睇 ，OK？咁咪有花，好嘅。咁我先咩係顏色氣球咧？今日我就想要養條顏色氣球，好，然之後搬咗佢，攞咗佢。哇！好長啊！我嘅把波，好長呢樣嘢。大散幫埋少少，佢啱啱好啦，都係長啲。大散幫。好啦，咁我份都咧就開始啦。之後咧養條氣球，再講，呢個就重點嚟嘅，再講先。之後一個波波，之後一個係細嘅波波，游過去啦，游過去嘅專營啦。之後一個塗咗大細嘅波波，跟住呢度個細嘅波波啦，然之後游過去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需要有一個嘅塗咗大細波波，揾咗個好玩嘅步驟，做一個氣球結，就對住咗個綁個結，好好玩㗎！做咗一個咁嘅波波，之後大就一個大啦。一個細嘅波波，好，然之後同樣大細喎。今日唔使度位啊，我記得點扭嘅。記得點扭啊？咁勁？係啊，好勁啊我本都好勁㗎，兩個啦已經。第三個，第四個，哇好勁！再有一個，呢個就講心理先，好勁啊！幾個位都有到啊！多完氣球就住咗佢先，等我近啲啲。之後搣咗佢啦，因為要搣咗佢，真係要剪咗佢。OK，之後講嗰個，最後就係呢個橙色氣球咧，即係買嗰條橙咧，我哋都要做最後修補嘅。OK，好，放棄多咗嘅，我哋真係唔要佢啦。好，之後然之後咁樣翻出嚟，翻過去，翻出嚟，翻過去，見到
等陣見唔到啊？就呢朵花啊，特別啲嘅呢朵花咧特別啲，不過有一大細，就呢朵花咯。等陣就呢朵花啦，特別啲嘅，等陣好，睇下佢先。呢個真係就啱大家睇啦。好，拜拜。今日就有隻花特別啲嘅，OK。拜。